Hello，早晨，大家好。梳翻直個頭。啊！勁亂。勁奇怪咯，而家個開 live 時間應該係收緊工㗎嘛，大家。I'm first，你好 ，Hello。點解我開 live 屏幕我而家有啲悶啊？我想講我喺 GTA 度，可唔可以講喺 GTA 度關機啊？我掛緊機啊，然後因為我唔記得點我唔冇嘢，對唔住我係 PlayStation 啊。總之我玩緊打機啦，而家我又好悶啦，唔可以熄咗部機佢，所以我要開 live 咯，傾偈咯。咁我要開2個鐘，開1個鐘，頭先1個鐘入面我已經執咗屋，我而家都未執到好整齊，但我執咗。溫緊書 good 㗎 good 㗎，我潮唔潮啊？我識得講 good 㗎，有咩關？因為咧最近 GTA 有得買豪宅，有得買豪宅，但我未夠錢，咁所以咧我就要做啲生意咯。可唔可以入我梳化一齊玩？唔得啊！我驚你殺咗我啊！我覺得你哋係會殺我啊，所以我係唔會放你哋入我個梳度嘅。No，J 都話係啊，我純粹係我想揾啲嘢，即係總之我儲緊錢啦。而家我要儲夠100幾萬買豪宅，因為個豪宅有得養貓啊，我想養貓啊喺個豪宅度。呢件事都唔多，都，G 可唔可以唱開心歌成日唱啊？多倫多人表示啱啱扎醒，而家多倫多係冬令定係點啊？定係都係減12，即係咯，6點啊！溫緊書，你同Dave 嗰邊好好睇，多謝。我溫書睇唔到，Oh sad，Who are you? You playing online mode? Yes。長頭髮超級無敵，我都諗緊留唔留長頭髮啊！大家，我留唔留長頭髮好啊？我本身諗住短頭髮好型，然後即係咧，我個人賺得多咧，我都會飄噶嘛。咁我飄咧，我而家就想留長頭髮，但係咧，Katie 話 no 短頭髮好啲，但係佢之前係我剪短頭髮嘅時候佢喊咯，而家去到我唔想剪短頭髮，佢就叫我剪短頭髮，所以結論係我係反社會咯。我係唔聽，我將我豪宅隻狗嗰隻名叫做 George。我想問你屋企豪宅隻狗係咪吉娃娃嚟㗎？即係吉娃娃叫 George 幾好喎，養隻狗叫 George 好似有 feel 喎。12月15，GTA 隻貓冇得撚㗎，買完就識啦，真㗎，我冇睇太多。Yeah， 拜拜。期待我個 show 咩 show 啊？你知唔知你隻貓叫咩？你隻貓叫咩啊？如果你買一隻貓叫做我嘅名咧，我都唔會唔開心。但係如果你養一隻狗然後叫做我個名咧，我可能會嬲咯。貓得㗎，係啊，好得意啊！我冇得養好多隻㗎，唱夜嘟人靜。夜，我隻他媽歌詞響咗你等等。我今日難得放假，我今日可以放假，我好開心啊！大家快啲為我鼓掌啦！有冇同校園合照？冇啊！完咗之後，我想講完咗造星之後呢，我同 Win Win 佢哋返咗香港食嘢，然後我哋6個人，我哋食咗好多碟餸咯，然後食極都唔夠飽咯，然後狂食，之後完咗我同 Win Win 都係唔夠飽，我哋去咗隔離
某快餐店食咗個脆香雞翼餐，即係嗰陣時講緊凌晨3點幾，我哋勁肚餓，因為我哋呢2日都冇，即係由除夕 show 開始都冇乜點食嘢啦，我連葡撻都冇食啦，我係去到完咗造星，我見佢哋仲有葡撻，我先 M 咗嚿嚟食啦。即係我喺澳門係冇食過澳門嘅名物啦。然後嗰一日，我 show 嗰日，我淨係食咗一個番薯同埋幾嚿雞，所以我完咗就暴食咯，同 Win Win。咩色？睇下嗰次粉紅色。我最近。我好似自打嘴巴，我之前好憎粉紅色，但係我呢排有啲中意粉紅色，唔好意思大家。唔喺澳門食埋先，因為有車，如果唔係我都會想喺澳門食，但係有車，即係有車接我哋啦已經。第一次睇我首播直播定首播定直播？決賽首歌邊個揀？我想講傾咗好耐咯，揀歌嗰度，因為諗極都諗唔到咯，即係。好難，好似最後係亦都有啲人建議咯，然後就覺得幾好喎咁樣咯。本身即係睇唔開㗎啦，本身我哋諗住唱一事無成或者JFF song 咯，但係最後冇咯，即係咯，冇得唱 JFF song 咯，係。有冇溫書秘技？瞓覺咯，要瞓覺咯，如果唔係啲嘢記唔入腦咯。食唔食貓貓？呀，好得意啊佢！我中唔中意黃色？都中意。嘟嘟，黃色嘟嘟。我今日咁嗲，我今日好嗲咩 ？What 啊！下次可以唱高姑娘都可以，如果有下次嘅話，下次應該未必會想揾我吧。等等啦，係時候喐一喐個手掣啦，大家。不如唱 GFF song 一波先啦，點解啊？都可以，都得，應該唔會中版權噶嗬。OK 啦，告唔到喎，佢哋日本啦，佢哋。等緊我新歌，哇！我新歌有啊，我新歌我好中意咯，我唔知啊，總之我好中意我新歌咯。我向呢邊走聖金路線可以不可以？睇心情。我把聲沙沙地係啊，我想講我造星前一晚我係喉嚨勁痛咯，痛到不能自拔啊，勁唔舒服啊！我嗰2日把聲。唔明點解要唱，但係都可以。點解收大歌產定有咁？唔好問我。一經旺角，我發現幾位英俊美少年，望落去幾睿智，側邊睇似係巨星，一班女獨撚衝去合照時。撐盡了女人街，街4條摩路，邪教定傻咗，好快啊！轉頭，我仲記得那夜米夜話與之激戰，你咪老屈！為路今睇我直播，由創歌一語道破，梁隊長不再是當初。咪嘢，無謂黑房裏讀過，回憶足夠叫放聲高唱。And we just for fun。多謝。俾啲掌聲，會唔會試下蒙古 style？ 定 high high， 定 high high， yeah！ 哇！我今日都睇緊，全走人啊！
我今日追翻未追嘅，好好睇啊！《全走人》，Oh my God，《全走人》真係好好睇啊！我未睇到我嗰集，仲追緊，終於有時間睇，好嘢！幾時再宣佈 JFFT 正式執笠？宣佈唔到啦！講真，去完蒙古都冇執，點執啊，大佬？叮叮，我唔同佢鬧交都停到，真心咩？一陣食咩？我冇出 post 講下女，因為我未睇咯。我今晚睇完我就會出 post 講㗎啦。幾時 cover 冬季限定？要練下琴先，因為我覺得冬季限定好似彈琴好過彈吉他。耶！會唔會有機會去雪櫃冷笑話？揾下機會。摩碌邪教定傻咗。變翻短頭髮啦，耶！企圖留緊長，睇下我堅持到幾耐。我睇下我而家係咁長咯，佢可能留多兩句就可以去到呢度噶啦。點啊？點睇啊？留唔留好啊？而家賺得多啊！我賺得多咧，我就飄咯，就覺得自己想留下長頭髮咯。我唔知你明我講緊啲乜嘢。快啲揾我去 cut me 配音 ，good 㗎。Hello， 留啊嘛，留 ，Let's go 。我中意長頭髮定短頭髮多啲？Both， 每一日都唔同啊，因為所以我唔知，但我覺得我2023年開始長頭髮咗，23年、24年即係兩年幾啦，好似係時候要留返。咁到時都係一鳩，唔係到時都係一嘢剪落去咁樣。嘿，全仔有冇喊？我未喊。對造星錄諗法係點？咩諗法？邊方面嘅諗法？Bro， 留 Bro 可以啊，留俾 Bro。Let's go Bro。啊！留嘟嘟。過咗2屆，終於上決賽。耶！10可唔可以用背脊唱情歌？眼淚若嫌多，用背脊唱白明歌。嗰
表演好睇好笑對，Oh my God！你知唔知我花咗幾大嘅心機啊？真係好難啊！我一路排一路鬧啊！我話有乜可能揾我做㗎呢個 item？ 我話呢啲係咪傻咗啊？係咪揾錯人啊？我係型㗎，我係型㗎，大家我勁嬲啦！有一個嗰個篤嗰個咧，第一次篤咧，我話篤乜嘢 Q 篤啊？篤乜嘢篤啊？幾時吸發全手嘢篤人直？有機會先啦。你喺學校冇人同你玩，有咩鼓勵説話可以鼓勵下你？我太厭世啦！我諗緊啲有冇啲勵志啲嘅可以講，唔好理佢哋啦。唔係佢哋唔同你玩，係你唔同佢哋玩。佢哋唔同你玩係佢哋冇 taste， 所以係你唔同佢哋玩，唔同啲冇 taste 嘅人玩。自己同自己玩，自然就會有人同你玩。如果都係冇人同你玩，咁就唔好同佢哋玩，因為一個人原來都可以盡興。From 林家謙，應該係話林家謙曾經說過：冒號開人號，一個人原來都可以盡興。我覺得唔個 item 唔知喎，揾亨仔做咯，唔揾我做揾亨仔做咯，有 feel， 或者揾希俊做咯，揾 Fat Boy 做咯，揾巴士咯，我都想出如果有機會可以出，藉口太多都好啊。想聽就上網聽啦。我開多2分鐘就熄 live， 2分鐘。又播多嘢作曲俾我，我諗你阻止咗我個訪問。返工好大壓力，有冇咩建議可以舒緩？返屋企快啲瞓覺咯。2分鐘，2分鐘就熄 live。揾 Michael cover 可唔可以？唔可以。No No 幾時再做 drama？ 今年應該係有作品出街嘅，如無意外剪得切的話。Chia 個名係編劇諗嘅。12月考咗 N4，覺得好難。你係得㗎，你係做到㗎。有啊！
唉，我今日又要，唉，係時候睇下佢整成點。係時候補貨啦！哇，有 feel 有 feel！哇，10萬 ，OK，let's go，let's go，let's go，yeah！今年 DSE 點部署？温書吧。不過我當年冇温書，我真係冇乜資格叫人加油嘅，因為你明白嘅，你要明白嘅，因為我真係我唔係一個好叻温書嘅人咯。係，等等啊，差唔多食嘢啦。Herman 話2026 is gonna be fun咁，唔分咁點？咁咪分手啦！分手。等等啊，超快，超快！等我揸車等等。睇緊咩 bro？ 睇緊大咩？俾我哋咩？Yeah wait 3.96 km 超快，冇電啊！我手掣咩啊？我屌到我倒轉咗行。喂，唔好坐住哦！你拖我恩姑姑食飯。等等，好快。OK。咩啊？有冇睇不良一族？即係嗰個戀愛綜藝咪有睇啊？冇睇晒咯，睇到最後嗰2集棄咗，咁開始忙就冇睇咯。咩半？點解兩邊頭髮唔一樣長？因為呢個頭髮嘅長度係我嗰陣時去日本拍嘢嘅時候剪嘅，然後咧我嗰陣時剪得太匆忙，就一路由佢咧長一短咯。開台大他媽嗰次冇咩嘢喎。唔知點解咧，我係要幾樣嘢同時開嚟做，我先可以做到咯。如果唔係，我淨係會坐喺度唔知做咩咯。我頭先晏晝又係一路執屋啦，又一路掛機啦，然後又一路溫嘢，總之有啲嘢要溫下啦。然後總之我係要極 multitask 我先會做到嘅，咁我係 focus 唔到做一件事，我唔知點解。F1 唔係啊，係啊，我爭26啊。我唔係飛緊車啊，我係去緊一個地方睇下我嗰啲嘢整成點，我啲貨整成點咯。好開心啊！我好耐冇打過 GTA 啦。你咩？我臨 on show 㗎，我啲 friend 無啦啦 FaceTime 咯，因為佢哋要打 GTA 咯，勁問號。然後我冇得玩咯，佢哋已經個個買晒豪宅啦，得我個未買豪宅咯。我而家要努力追上進度咯。不過我諗我買得嚟都出 GTA 6㗎啦。No fuck you. OK, let's go. 入得。粒瘡消失咗未？你望下，係未啊？粒瘡仲喺度啊！咩叫跳2下舞都好啊？哦，係啊！佢哋話我等佢哋放工一齊連機玩咯。我啲朋友仲返緊工，我係廢青。GTA 6只係都市傳說，點解啊？
幾時出歌？唔知啊！哇！有錢有錢有錢 ！OK， 入貨 ，Let's go！ 耶！今晚可以出貨。哇！唔戴眼鏡靚啲我知啊，但係戴眼鏡先睇到嘢啊嘛。唉，屌冇錢，唔夠錢啊！哭咗。唔得啊！我唔夠錢，我真係唔夠錢喎，點算啊？今日考 physics 炒咗點算？炒粉好小事啫，再溫咯。如果你想唔炒嘅話，睇下邊度錯咯。支持我 cover 全首4月物語。唔知啊。咁多我打劫啊！拜拜。嗱，我真係開多1分鐘，我開多1分鐘我就收隊，我就熄直播，因為冇人可以阻止我打劫。人生會嘢啊！有冇返公司收信？我呢幾日應該有機會有可能返公司，但係未知。係啊，但係我打唔到，但係我啲朋友唔喺度，我打唔到，我唔敢自己，即係自己一個，我打唔到嘛，我打唔到人啊嘛，因為我係廢嘅，我係垃圾，所以我而家去打劫呢個便利店算數啦，我爭幾千蚊先入到貨，因為我前兩日你講打劫賭場咪打劫澳門賭場嘅？唔買鯊魚卡啊，冇唔買啊，唔課金噶，我要憑實力賺錢。唉，我熄直播啦，我驚我真係我專心唔到啊，大家，拜拜。